Hello，大家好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同大家介紹一部歐尼嘅 X1 MK2嘅 DAC。咁首先咧就或者其實簡單咁介紹一下啦。就 X1 其實就已經係去到至到目前為止咧，就已經係去到第3代㗎啦。咁其實喺外觀上啦，或者係性能嗰方面咧，都去到第3代啦，亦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躍進嘅。咁首先或者我哋睇睇咧，就係歐尼 X1 MK2 前面版一啲嘅外觀設計啦嚇。咁大家咧就可以睇一睇啦。咁前面版咧就有2個按鈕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選擇嗰個音頻嘅輸入嘅。咁輸入方面咧就支援USB 啦、光纖、同軸或者係模擬一個信號輸入嘅。咁而下邊呢粒掣咧就可以俾大家選擇係拉 out 輸出啦，或者係一個叫做P 拉 out、風拉 out 嘅輸出。咁咩叫做P 拉 out 嘅輸出咧？其實就係話咧，係呢一個音量按鈕咧，就係可以係同步控制耳機或者同埋係拉 out 嗰個渦輪嘅。咁或者睇完前面版之後咧，我哋就再睇睇係機身後面版嗰個設計啦。呢度電源輸入、開關掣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輸入方面咧就有大家可以見到就係有4組嘅輸入啦，分別就係USB 啦、同軸、光纖。咁另外咧就係一組嘅模擬信號輸入嘅。咁咧就另外就會係輸出咧就會係一組嘅紅白線拉 out 啦，同埋係前面版嘅耳機輸出嘅。咁講完佢嘅外觀設計方面啦，咁就或者睇睇佢其實就X1 咧就有可以簡單咁講就有4大嘅功能嘅。第一個咧就係USB 嘅聲卡啦。咁大家只需要係一條 USB 線就將佢接駁落去 X1 咧就可以係當為一張 USB 聲卡咁用噶啦。咁除此之外咧就亦都係X1 亦都係有呢個 DAC 嘅功能嘅。咁就譬如話係光纖啦、同軸啦嘅輸入咧，咁之後就可以咧就係通過一組嘅 RCA 線咧，就係做翻輸出去推一啲嘅有源喇叭啦，或者係再接駁其他嘅音響器材，包括一啲擴音機等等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就最主要嗰個功能咧，就我相信會係X1 嘅耳擴嗰個功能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普通嘅你覺得普通嘅器材推唔喐你嗰個貴價嘅耳機咧，咁呢個 X1 咧就相信就係會好適合大家啦。咁除咗係可以有數字輸入之外咧，咁其實就用戶咧就亦都可以咧就選擇係呢個Line In 嘅輸入啦。咁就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其實就 X1 就可以係當為一個純耳擴咁樣係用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因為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話呢個 X1 咧就可以係控制拉 out 輸出嗰個音量嘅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即係話其實呢一個 X1 咧，亦都係可以當一部係純前級咁樣用嘅。咁就呢就頭先以上所講咧，就係X1 嘅4大功能啦。咁或者簡單咁講一講咧，就佢嗰個音質咯。咁根據小弟嘅測試咧，就其實呢部機咧就嗰個音色咧係偏暖嘅。咁同埋嗰個分析力咧，亦都係相當唔錯嘅。咁如果你話用一個好簡單嘅方式，就接駁自己嗰個 notebook 去玩一啲嘅我哋所謂嘅 CAS 咧，咁亦都係一個相當唔錯嘅選擇。咁除咗話X1 之外咧，咁當然啦，Audi 亦都係出咗好多其他嘅型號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係嘗試下咧，就係用 X1 去接駁一啲嘅擴音機啦，例如佢 Audi 嘅X2
或者係更新啲嘅 model X2 MK2，咁而係去打造一個唔錯嘅 PC Hi-Fi 嘅音響組合啦。咁或者今次咧就嘅介紹就到此為止。咁我哋下次咧就繼續去睇睇究竟用 X1 去配X2 好啲啊，還是係一啲X2 MK2 或者係其他嘅器材好啲咧？咁留翻下次就再同大家詳細介紹。